咪掛陣啊？師傅呢度啊？係咪呢個啊？喂！At the back of the farm shop, how many？ 1、2、3、4、5、13。13或者14咯，13定14啊？13我14咯。第6題 Each have fun on the farm all day. Games and love build the air. Your next activity is hiding there. What kind of egg that the chick is hatching from? Your final clue is on a giant chair for a bunny so tall. 哦，or maybe for no bunny at all. 佢話or maybe no bunny at all. Is the bunny happy, sad or shock? Shock. 我哋快啲過去啊 ！Shock， 你過去講啊 ！Shock。可唔可以做佢個樣嚟睇下一齊？啊，落去。捐過去啊，陳細佬，捐過去啊。有蜘蛛網咩？有咩？喂，你喺度做乜嘢啊？我哋講啲嘢㗎細佬，交戰都要講嘢。好啊，你拍條片。呢題佢係話第6題 East of Fun on the Farm 俾警察得標題。你朋友好 surprise 啊！跟住佢話個蛋係hatching。我知邊度？頭先見過㗎。喂，我知道啊！咦，有個表情。我知道啦，喺嗰度啊！跑過去。你得㗎，喺呢度啊！粉紅色望住我，粉紅色啊！好啦，唔識啊，好。靚冇題。靚第1題啊，第1題啊，唔係喎，第5題。佢話 Where's the 喂係咪先？羊嗰題。個醫生咁低粒低，都覺得佢話呢動物匿埋緊喺個咩動物啊？哦，我知啦，哎呀，有個燈喎，走啦嘅。哦，所以係羊咩咩？哦，邊度啊？哦，我哋去坐落跑啦！啊？唔係啊，我哋。嗰度有個千秋嗰度有個千秋啊！有個千秋我啲幫有跑，有跑。點解成日都係得你自己一個嘅？俾我嘅。係咯，你都嚟咗啦。唔喺度，媽咪去咗邊啊？我哋去揾佢啊！細佬，你過嚟啊！你過嚟，我哋揾媽咪啊！我自己揾媽咪啦。佢又唔會喺呢隻蛋度。呢啲有冇見過媽咪啊？呢啲有冇見過媽咪啊？我見到佢隔離嗰個蛋。OK。揾到你啦！我喺思考沉思緊啊！我去揾千秋啊，同細佬。哦，細佬你都嚟咗啦，到你玩啦。好似你拍我哋一齊。然之後自拍。同細佬揈緊。
咦？邊個瞓緊啊？我都唔知邊個瞓緊我。哎呀！三步。我哋要去攞禮物。我哋做完呢個啦，細佬你都 show 啦。大佬你做完未啊？開始塞佢。佢收緊嗰度攞。啊好啦，去。啊攞呢個 lollipop 啊 ？Here。哦 ，that's great。哦，可以揀個朱古力嘅。我揀呢個。揀邊個啊？雞仔啊！對住我影相，耶咁樣。耶！有咩禮物？咩禮物啊 Lollipop。 ？Lollipop。限時啊！哇，好攰啊！好攰，哇，好攰啊！不如我哋唔好行，我哋跳過去啦，細佬，我哋變身，1、2、3。咦，媽咪同埋細佬去咗邊啊？啊，我要繼續行啊，好攰啊！啊，冇嚟㗎啦，冇嚟㗎啦。而家我都好攰啊！要坐下，1、2、哇！全部人呢度，咦，細佬玩緊咩啊？我去睇下先。啱先啦。細佬。啊，好嘢！耶！呢度開始好恐怖啦！呢度有好多飛碟。你睇下幾多嗰啲咩？嗰啲船。Thanks for watching。咦？點解呢啲冇得拍嘅？拜拜。